祝願母校桃李滿門，百尺竿頭更進一步。你哋好，我係99年畢業嘅陸永權，我係01年畢業嘅鄭思君，我係1976年畢業生錢樹佳。祝母校薪火相傳，再創佳績。我係1974年嘅畢業生陳繼業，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祝願母校桃李滿門，百尺竿頭更進一步。我係2001年畢業生黃其展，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祝母校生日快樂，傳承友愛60載，思辨育才向未來。大家好，我係2012年嘅中七畢業生宋顯章。咁就對上我處理校刊已經係45週年嘅事啦。咁轉眼間已經講緊而家60週年。咁好榮幸可以嚟學校作為呢個校刊嘅其中一部分啦。咁就希望嚟緊學校可以繼續香港定嘅魔書院可以繼續佢嘅精神，作育英才，春風化雨，培養更好嘅一路培養更好嘅下一代。Hello， 我係1997年中七嘅畢業生鍾慶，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波60週年一個甲子真係唔容易，我希望咧可以再有一個60週年。如果我仲在生嘅話咧，希望可以出席下一個60週年嘅聚會。多謝你哋。我哋係2006年中七畢業生方兆邑、張佩樂、李柏晴。祝母校薪火相傳，再創佳績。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我喺度祝我嘅母校香港鄧鏡波書院60週年生日快樂！我係86年畢業5D 班嘅學生袁勝傑。我係03年畢業嘅陳宇軒，我祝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，亦都多謝校長、老師同埋各位教職員嘅付出。希望咧祝願咧各位師弟咧喺唔同嘅範疇咧繼續發光發亮。我係2014年中六畢業嘅張浩朗，祝母校薪火相傳，再創佳績。大家好，我係94畢業嘅中七畢業嘅周俊傑，我喺呢度咧祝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，同埋希望我哋學校無分彼此嘅傳統咧一路傳承落去。大家好，我係1988年入讀中一香港鄧鏡波書院嘅李昌輝。好多謝母校俾個機會我翻嚟同你哋分享。60年教育生火，生生不息，母校輝煌，百世流傳。大家好，我係2004年中七畢業同學張偉樂，恭喜鄧鏡波書院60週年快樂！希望學校繼續再創輝煌，有更多如你嘅傑出嘅校友。大家好，我係1977年畢業嘅雷洪德同學。好開心今日翻到嚟呢個母校，能夠同學生、同學、老師一齊係聚下舊。恭祝母校60歲生日快樂！各位同學同埋校友，記住要身體健康，多啲做運動啊！我係張良，係香港鄧鏡波書院1977年嘅中六畢業生。香港鄧鏡波書院60歲快樂！大家好，我係2008年嘅畢業生廖希信。祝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，薪火相傳，承先繼後，再創佳績。我呢間影響我大半生嘅母校鄧鏡波英文書院，佢60週年嘅校慶，我適乎喺呢個機會咧就接受你哋訪問。咁我亦同時咧就借呢個機會咧。就祝我哋學校咧就初心永續。祝福我嘅母校香港鄧鏡波書院60週年生日快樂！祝福所有老師同同學們身體健康，每日都開開心心。我係1994年中七畢業生黃浩然。恭祝母校60週年鑽禧生日快樂！我係1999年畢業嘅凌永山。我係2004年畢業嘅袁嘉熙，祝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，再創輝煌。各位好，黃天龍02年畢業嘅，咁祝願母校60週年校慶快樂。
希望繼續再多60年，繼續桃李滿門，徒子徒孫遍佈香港世界各地。恭喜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！希望神師同埋老師、校長大家咧都係繼續努力，為我哋學校作出貢獻。我哋各位師弟們努力讀書，好愉快咁樣學習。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祝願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，再創輝煌。我係2013年中六畢業生曾子峰。60年啦，甲子流轉，我希望香港鄧鏡波書院承先啟後，再創高峰。我係梁少康，我係1971年嘅畢業嘅同學。咁就我都知道咧，就係嚟緊學校60週年校慶。咁我都希望咧，就係能夠包思高神父嘅精神係永續嘅，同埋咧祝賀咧母校能夠往後即係生日快樂啦，同埋往後能夠更加發展到強大，咁同學之間咧能夠成長，好好啲咁嘅成長。我係梁少強，係1970年嘅畢業生，適逢咧係母校60週年嘅校慶，喺呢度咧係感謝母校嘅師長多年嚟嘅努力，係做到桃李滿門。往前看呢，係希望母校咧係百尺竿頭更進一步。我係1977年畢業嘅黃思遠嚇，趁鄧鏡波60週年紀念，恭祝各位師生同學大家都生活美滿，身體健康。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我係1975年畢業生謝國生，港鄧60載，春風化雨，薪火相傳，生生不息。喺呢個特別時候，我衷心祝願母校桃李滿天下，人才輩出，輝煌百載流。我係1982年畢業生鄺家星，甲子流轉，祝母校盛名不朽，人才輩出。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我係1977年中五畢業生林炳權。60年教育薪火，生生不息，祝母校輝煌百世流傳。2004年中七畢業嘅羅啟臣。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祝願母校薪火相傳，再創佳績。各位同學，我想引用中庸嘅3句説話，作為大家同學、老師同埋各位尊敬嘅朋友嘅互勉，就係好學近乎智，力行近乎仁，知恥近乎勇。咁呢啲希望喺俾到大家作為一個人生嘅少少嘅鼓勵。咁另外嚟講，我藉着呢個機會呢，祝母校百尺竿頭更進一步。我係1999年畢業嘅黃天厚，喺呢一度呢，都祝願呢我哋母校可以薪火相傳，再創佳績嘅。我係2008年中五畢業生林日峰，祝母校薪火相傳，再創佳績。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祝母校鄧鏡波書院百尺竿頭更進一步，60週年 Happy Birthday！ 我係1999年中五畢業生郭允哲。我係2010年畢業生盧怡敬，祝母校60華誕，桃李滿天下。我係1975年畢業生楊景華，我祝母校鄧鏡波60歲生日快樂，薪火相傳，生生不息。就最後就係懷恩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。我係喺1973年中五畢業嘅黃炎雄神父，祝福母校承載榮光，繼往開來。60年教育薪火，生生不息，
母校輝煌，百世流傳。我係2003年中七畢業生梁之維，懷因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祝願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！桃李滿門。大家好，我係1987年中七畢業生鐘家輝，祝母校60週年生日快樂，再創輝煌成績。懷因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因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我係2015年中六畢業生徐子佑，祝願母校60華誕，桃李滿天下。我係2017年畢業嘅陳仲琪修生，懷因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祝母校60歲生日快樂，再創佳績。我係2001年中五畢業生歐奕豪，甲子流轉，祝母校人才輩出。我係2000年畢業嘅黃曉陽、李宇傑，懷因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懷因六旬栽桃李，誠愛百載育精英。我係1978年畢業生郭偉基神父。啱啱係我哋即係母校嘅60週年啦嚇。我喺呢度咧，即係知道60年只係一個開始。我相信未來咧，即係天主會更加祝福我哋學校咧，使我哋學校有更多嘅恩寵。我喺度祝福大家嚇，即係喺我哋60週年嘅校慶當中，讓我哋即係攜手咧，再一齊咧喺天主嘅恩寵之下咧，繼續邁進。亦都喺度祝願咧各位現任嘅老師啦、校長啦，同埋所有嘅同學，預祝你哋咧喺即係呢個未來嘅歲月咧，會更加係滿載住天主嘅恩寵。